會、各位來賓、各位朋友、午安。好榮幸、中國建設銀行亞洲能夠第三次攞到呢一個傑出人民幣理財嘅銀行嘅大獎。建行亞洲喺香港成立咗105年，咁就我哋過去呢幾年都係以人民幣理財專家呢一個市場定位，為香港提供一啲、人民幣理財嘅服務。亦都借助我哋母行嘅聯動關係，喺香港推動好、多優質嘅、理財產品啊。咁過往同將來，我哋都希望繼續喺香港服務。將來我亦都希望繼續同母行有聯繫關係，希望我哋將人民幣理財呢一個概念繼續發展，令我啲業務更上一層樓。多謝大家。